今年啊啲行情啊比往年更加差，經濟下滑得仲犀利啊！咁我哋見到身邊我哋啲大老闆都好啦，都全部換晒電車。呢個問題其實可能好多同行都會發現㗎啦。加上依家油價咁貴啦，咁啊更加人換晒電車，嗰啲汽油車根本冇人去整啊，冇人維修。經濟咁下滑底下咧，啲豪車超跑嘅價錢又同時咁低啊！好多想買翻當時自己心儀嘅車啊，想完成自己嘅夢想嘅人亦都多咗啊！咁令到我哋仲有少少生意做下咯嚇。另外一類人咧就係其實自己想整下架車。之後咧整好啊少少嘢之後睇下2年後有冇錢換車，但係我可以話咧，大家都估唔到係2年後啊定5年後嘅環境係點啊！好似身後呢部車咁啊，之前揾我哋做咗少少整備，咁咧佢諗住換車，但係依家咁嘅經濟。好似呢咁嘅458，其實市場價好嘅都係100萬多啲，唔好嘅其實60-70萬都有，所以佢賣出嚟覺得好唔值錢，咁啊最後都係攞嚟全架車做咗整備，執翻去自己用下。所以咧近呢幾年咧，亦都多咗啲豪車超跑，好多人購買啦。我就講呢啲車啊，近呢幾年咧喺大陸嗰邊咧維修質素都比較好，唔使俾 4S 店咁高嘅價錢維修之外啦，依家多咗好似我哋呢種咁嘅專修店啦。我哋啲專修店其實成個中國都好多，價錢又平過去 4S 店，可能1/10啊、1/5嘅價錢咁可以做到啊！咁所以我哋近呢幾年都好多呢啲車過嚟做整備啦，包括香港啊、澳門啊，佢哋都會多咗佢會嚟啊。佢身後有呢台 Lotus 咁啦，一直都幫襯我哋好耐啊。今次嚟進行維修呢個氣壓避震，依家檢查緊前後避震睇下邊個地方漏啊。咁其實我哋嗰部車咧整備嘅時間非常之耐啊，有好多車都超過個幾兩個月先要完成得到啊！好多行家都笑我哋，喂，究竟阿華你點揾錢啊？咁啲車擠咁耐，好似我哋後邊每一台車啊個時間都比較長啊！我哋身後呢台加州啦，都整備咗成20日㗎啦。最耐時間就係身後呢部蝙蝠啦，除咗離合器要更換之外啦，底盤全部膠一拆出嚟去加工。其實我哋好多時幫客戶慳錢，好多嘢去拎佢加工啊，時間用耐咗啦。因為全部冇配套嘅，因為要買翻原裝一定好貴啊！一支擺臂可能2萬幾，咁呢啲車齡你叫車主再花呢個錢，其實好多客戶都唔捨得，所以我哋亦都諗一啲平嘅方法，亦都可靠嘅靠譜方法。好似呢架車嘅剎車盤啊，同埋俾啲皮咁啦，如果買原廠一隻碟可能講緊2萬幾蚊一隻啊，咁你咁樣賣法根本冇人會買，所以我哋都諗辦法配一啲副廠啊或者改裝件，盡量同個客戶慳翻錢，但係時間一定會用耐㗎，所以花咗好耐時間啦。包括好似佢玻璃機架。其實右邊響嘅啫，我哋單上面係寫咗右邊幫我維修，但係發現左邊響啊，我哋都幫客戶再加工做埋。我哋幫客戶其實冇收錢而去做咗佢，免得個客戶去到身邊，亦都話又再響啊、第二邊響啊咁啲問題啊。所以咧睇落去我哋全部做超跑，個個以為我哋揾好多錢啊，其實都真係不如嗰啲咩寶馬專修啊。甚至啲豐田底盤整備咁揾錢啊！而且我哋走唔到量㗎，做完一台先再接第二台嘅，所以咧我哋嘅效率啊比較低嘅。雖然係咁啊，但係我哋一度都堅持落去啊。但係我相信只要質量做好啊，同埋後備做好咧，條路先會走得更加遠。